大家好，我係悠悠啊。今期咧，我哋去到金鷹半山花園睇一套，就係我而家目前所在位置嘅樣板房，126方嘅嚇。咁成套單位嘅話，因為呢個樓盤啦喺度清緊貨嘅，所以樣板間而家喺度出售緊，亦都係我哋所在呢個位置嚇。咁佢係屬於4樓，所以嘅話佢望出去嘅話，就係我哋嘅小區裏邊嘅即係佢係中庭嘅位置嚟㗎。咁呢套單位嘅話，設計師已經係花咗唔少心思去做㗎啦。咁開發商當時話，佢呢啲嘅話，梳化可能床會搬走，但係即係佢原有嘅話，好似啲櫃啊，佢係唔會攞走嘅。我覺得咧，125方，而且喺中山石岐最合身嘅地段，而且咧你就可以拎包入住，仲係名師設計嘅，非常之可以值得過嚟睇一睇嘅。呢一個嘅話就係呢套單位嘅主人房，咁呢一邊嘅話佢係有飄窗嘅位置，但係我哋已經係做咗榻榻米㗎啦。望出去嘅話，雖然佢喺市中心，即係喺石岐最核心嘅地段，但係嘅話佢係非常之安靜嘅。呢個小區等於係旺中大靜嘅一個小區嚟㗎。主人房嘅話，佢係帶埋衣帽間，全部做好晒俾你㗎啦。跟住我哋呢邊嘅話就係主人房嗰個衞生間啦。佢係做咗一個透房嘅一個設計嚟㗎。我覺得即係其實唔使自己花太多時間、太多精力去做，而且發展商能夠做到樣板間，佢嘅設計係非常之靚嘅。假假地咯，好似呢棟單位，你自己去花錢去設計，亦都係需要唔少嘅錢嚟㗎。我哋可以過嚟睇下，係好有即係同我哋往時見到嘅板房係唔一樣嘅。佢係做咗乾濕分離，但係呢個位置嘅話，佢係做咗洗手盆嘅位置嚟㗎。咁嘅話，佢裏邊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。出嚟嘅話，仲可以做一個洗手盆嘅位置，好有特色嘅一個設計。呢一間嘅話係我哋嘅客房位置，我哋係做咗櫃俾你，呢個都係屬於交付標準嚟嘅，亦都係有飄窗個位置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佢係擺咗米2乘2米9嘅床，仲有埋一個寫住台，空間其實係夠用嘅。喺寸土寸金嘅石岐最中心嘅位置啦，又係樣板間，跟住咧又可以設計得咁精緻嘅屋，真係非常之難得嘅。呢個位置我哋係仲做咗，即係佢係唔係我哋正常，即係唔係普通嗰種台啦，佢係做咗一個呢個係叫咩倒台嘅位置。呢啲掣咧都已經全部做好俾你㗎，到時咧打朋友過嚟啊，打下火鍋啊，咁我哋都可以用得到嘅。呢個話廚房哇夠晒大，呢度可以放成排酒櫃。因為呢個都係交付俾你去用噶啦。廚房就做一個 U 字形，最緊要啊呢度仲有埋個窗，有時可能煮啲餸比較大味道，成個出打開晒水，好快散味嘅。喂，仲可以喺呢個位置穿出去喎，所以佢係通嘅，即係呢個房佢係即係唔係即係佢嗰個我哋個廚房係通過去嘅，就係咁轉個彎，而且咧呢啲櫃全部都送俾你嘅。呢邊櫃亦都係有嘅，拎包入住。咁我哋再出嚟睇一下出邊先啦。哇！我哋門嘅話係用咗子母門。佢呢邊係屬於2梯4戶啦。呢一層單位嘅話係4樓，所以我哋全部發展商佢去用嘅用料啊，佢已經全部標明晒，而且全部都係名牌，展示俾你全部睇到㗎。比如瓷磚啦，我哋係用東鵬嘅。東鵬嘅瓷磚同埋我哋嘅抽油煙機係用華帝同埋老闆嘅，咁每一個細節都已經係全部展現得到俾你睇。咁我哋呢一邊嘅話係屬於2梯4戶，一陣咧跟住悠悠鏡頭我哋去咁你哋會話，喂個屋苑得咁靚啦，睇睇周邊嘅環境先，跟住同埋佢小區環境靚唔靚先。咁我哋一陣咧跟住一個鏡頭，我哋去睇埋園區先，同埋佢周邊配套先。咁我哋就喺頭先4樓落嚟，呢度就係我哋7棟嘅入戶大堂，亦都係你翻到去嘅話，就係呢個位置行入嚟。點解我哋要到處拍呢？因為廣東中山
每日都落雨。頭先喺上面拍緊視頻嗰時真係好大雨，所以只能夠先拍我哋嗰個板房嘅。其實嘅話，你睇下佢嗰個即係我哋嘅入戶大堂，其實都做得幾靚嘅。我哋可以跟住攝影師，跟住悠悠啊，我哋過嚟睇一睇佢嘅小區環境先。呢一度嘅話就係我哋出動嘅位置，亦都係金英半山花園出動嚇。呢度嘅話就係我哋屬於出動嘅架空層嚟㗎。小區園林綠化咧，佢去做到32%嘅，總共嘅話係得10棟單位。而家嘅話主要賣緊，咁你話悠悠啊，我唔係好中意個樣板房啊，我想買毛坯 O 唔 OK 嘅。毛坯個價錢嘅話，再去鬥嘅話就係14,000。如果你要裝修嘅話，就係加2000蚊嘅。就係加2000蚊嘅裝修。樓上嘅面積段嘅話有125方嘅。就係我哋主要賣緊個7棟，其他棟嘅話都剩低嘅少少貨。但係我哋嘅貨量都唔係好多，所以點解會出樣板間？就係因為我哋而家喺度清緊貨㗎啦。我哋嘅項目嘅話，而家嘅話2棟，唔係講錯咗，我哋仲有啲2樓、3樓啊，仲有9棟嘅話，仲有套頂樓嘅，同埋4棟同埋5棟都有4樓，仲有嘅係188方嘅貨量都會有，因為全部都而家都已經清緊貨，所以個貨量都唔係特別多。小區唔大，但係小區東南西北都有佢嘅出口。出邊嘅話，最方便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小區行出去就係我哋嘅萬象匯，裏邊有河馬生鮮啦。你衣食住行全部都可以解決得到，亦都係你落樓就可以享受得到我哋嘅周邊配套嘅。我哋周邊配套除咗我哋個萬象匯之外嘅話，仲有乜嘢啊？仲有我哋假日廣場同埋我哋嘅人民醫院都係隔離，所以呢度真係市中心嘅市中心。而且嘅話，我哋呢一度嘅樓間距係非常之闊嘅，亦都係非常之舒適。點講呢？我哋就係講旺中帶靜，好少有開發商可以咁捨棄佢嘅嗰個綠化，即係捨棄佢嗰個用積落去建綠化嘅，所以可見呢間開發商係非常之良心嘅嚇。一陣嘅話，我哋再去睇下佢個周邊嘅商業配套先。呢一度嘅話就係我哋嘅大概園林景觀㗎，我覺得其實都係做得唔錯嘅。佢係做咗一個鋪道式嘅一個建築。跟住悠悠鏡頭，我哋一陣再去睇下佢個商業配套中心先。走，而家悠悠所在嘅位置就係小區嘅入門嘅位置嚟㗎。我哋真係落樓就可以行到我哋商業街㗎。我哋穿過呢道門就可以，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萬象匯，亦都係我哋嘅完美金英廣場啦。我哋穿過呢個大堂，撳個掣就行到我哋嘅對面，亦都係我哋嘅金英廣場啦。金英廣場嘅話，佢仲有一棟寫字樓㗎，見到嗎？咁高嘅一棟寫字樓，好多世界嘅500強企業都喺上邊辦公嘅。兩邊嘅話，我哋係有可以坐 lift 落去啊，直接可以搭 lift 落去嘅。搭 lift 去食飯，一陣呢，我都要去對面食個飯先。我哋而家都已經係見到好多香港街坊咧，係坐咗巴士落到嚟我哋中山，即係金英廣場嘅第一站。佢哋可能呢一邊有可能會過來旅遊啦，又或者去裏邊去食嘢嘅。全部都係呢一度巴士係我哋嘅其中一站嚟㗎，人都係非常之多㗎呢一邊。我而家嘅話就係金英廣場嘅中軸位置嚟㗎，呢度亦都係叫美豐廣場。佢有霸王別姬啦，亦都係我哋嘅茶藝室嚟㗎，同埋我哋嘅完美金英廣場嘅體驗館。我哋嘅話，仲有佢嘅話有購物，有大型購物中心之外嘅話，仲有我哋嘅生鮮超市同埋一個便民街市嘅餐飲、零售、樣樣百貨同埋休閒商務即係休閒。全部都喺晒度嘅。你日常嘅採購啦，同埋行街消費，亦都係步行就可以到達嘅。我哋周邊嘅話，仲有幼兒園啦，同埋中小學，仲有對面仲有我哋一個係中山市目前嚟講係最大嘅一個圖書館嚟㗎。
最緊要嘅話，佢交通配套亦都係好方便嚟㗎，因為佢屬於城市嘅主幹道嘅位置啦，有好多條公交車可以直達去前往各大鎮區嘅，仲有我哋嘅一個市政公園同埋佢嘅周邊嘅話，仲有啲小朋友玩樂嘅地方，亦都係都會喺晒呢個周邊位置，所以點解會講嘅話係中山市嘅一個中心最靚嘅一個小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節目就係講咁多先。如果你對金鷹半山花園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聯繫悠遊啦，send 啲資料俾你睇。咁我哋下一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